非常受歡迎嘅早餐店。好在我哋早咗嚟。今集主要同你哋去北投，係一個溫泉區嚟噶。火車都有溫泉啊！呢個係手湯北投公園呢間係好好食嘅雙月，同你哋行下溫泉博物館，了解當地歷史故事。大浴場沿住嘅河流都係溫泉水，歡迎嚟到第二谷，70幾度噶，又係溫泉酒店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俾啲鼓勵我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係同基，我哋今日又再出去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個頭同埋淡水。喺出發之前呢，梗係要食個早餐先啦。永福魚丸店都係好受歡迎嘅。咁咧行前多少少咧，就見到紅色個牌仔啦，係好受歡迎嘅招雲嘅豬腳飯。咁呢間嘅豬腳飯咧係滷得好好味啦，好入味嘅，好腍嘅，骨膠原滿滿啊！今日早上見到原來要排隊㗎，我哋今晚先食啦。冇飲過嗨咖啡，就唔好話自己飲過咖啡啦。冇錯，我哋係轉戰咗一甲子餐飲，最後我哋係嚟咗呢一間度食早餐嘅。咁我哋已經攞到位啦，喺度排隊等食。呢間咧係超多當地人啦，同埋韓國人排隊嘅，仲霸咗個風扇位添啊！主要呢間咧食控肉飯啦，同埋呢個掛包啦。呢個係細細粒嘅，同埋呢個油條嘅魚丸湯。咁佢粒魚丸好食嘅，但係冇9份嗰粒咁好食啦。佢個控肉飯係超好食㗎，我覺得。之後個掛包都欣賞嘅，佢裏邊嗰塊勁切扣肉，真係好多人，越嚟越多人。好在我哋早咗嚟，早咗少少嚟就早咗2步，即刻已經排到2間鋪。係啊，好唔好食？不過佢哋點單緊點？order 都有啲慢，所以都太多外賣。係啊。嗰度咧，另外嗰邊係有人係點 pack 係點 pack。超級熱，今日係6度喎，今日真係好熱。浸溫泉點啊？挑戰自己，挑戰人生。咁北投呢，咁就係呢個淡水線嘅。咁我哋由西門町啦坐到去中山站呢，嚟轉呢條紅色線嘅。絕對係熱到傻咗㗎呢條友。咁嚟到北投站呢，就落車啦。咁呢，其實我哋係要去新北投先係。嚟到北投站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轉去呢個新北投啦，都係同一個車站轉去隔離月台咁樣嘅啫。之後呢，陣間搭嗰架火車呢，係會有溫泉仔喺裏邊㗎，好期待睇下。新北投浸溫泉啊！我都想睇佢個地熱洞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，佢好日系咯，有嗰啲公仔。台灣10大觀光城啊！我個溫泉呢？你個溫泉咪喺呢度咯。個車廂都唔同，呢度有個溫泉啦。好啦，等我同你哋講下呢條新北投支線。咁呢架咁獨特嘅火車呢，係以溫泉嚟做主題㗎。內部裝飾咧都融入咗好多木嘅元素啦，俾人有種好似溫泉旅館咁嘅感覺。咁佢每一卡都唔同啦，有啲復古元素啦，咁都有展示咧老北投嘅照片啦，或者係舊時嘅火車票等嘅。咁好多旅遊資訊嘅資料都可以喺度攞到。呢一隻咧就係台北吉祥物啊。咁呢程火車嘅車程咧就唔會好長嘅啫。咁咧佢都有唔同嘅車卡箱俾你影下相啊、打下卡咯，都可以睇到當地嘅故事資料。係啦，真係大自然。短短嘅車程就可以感受到北投嘅文化同埋溫泉特色啊！到站新北投，向溫泉區進發。火車站呢就有個 information centre 啦，可以入去問下資料嘅。您可以先去右邊，我們一出去右邊有一個新北投嘅木造車站行落嚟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手湯。咁星川亭呢，佢係一個經典嘅日式建築啦。咁而家已經成為咗呢個北投溫泉歷史故事啦，同埋日本建築嘅特色嘅，同埋可以俾遊客感受一下呢個手湯。就有個新北投車站，呢邊就係中山路，行完中山路兜個圈呢，就可以去翻光明路兜翻出嚟呢度。咁就喺火車站一出去呢，就由中山路開始行起啦，兜上去呢，其實沿住都係景點嚟嘅。咁你一開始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北投公園。呢度博物館，呢都係我哋想去嘅地方。應該仲有地下街添喎。地下街都有啊！哇，
泉拉麵。真係行兩步就一個景點㗎啦！而家喺左手邊呢個呢，就係文化館啦。文化館係免費入場㗎。咁主要嚟想睇下溫泉博物館啦，或者係地熱谷嘅。咁經過呢度呢，都值得參觀一下。參觀咗 B1 先啦，之後先去3樓參觀。冷氣唞下真係舒服好多。都係好多原住民嘅畫啦。咁呢度人流就唔多嘅，咁佢主要呢就係介紹台灣嘅原住民啦。咁呢個海達格蘭文化館呢，以前呢係北投神社嚟㗎。佢話呢個形狀呢，就係代表生命嘅開始。這是竹子，那是藤。藤哦。這個就代表生命的開始，一顆稻米在發芽的時候。哦，發芽。是一顆稻米的形狀。哦。在發芽了，就是生命開始了，充滿希望的意思。哦。Very nice。3樓咧主要就講解原住民如何捕魚啊。打完卡咧，我哋就繼續出發。咁北投呢邊咧，沿路咧都係公園咁樣啦，幾舒服嘅。呢個就係圖書館啦。行完圖書館啦，我哋要去醫土啊。圖書館旁邊嗰條街咧，相約啦，就係話有個好好食嘅麵嘅，我哋要去試下。喺度點完餐啊，點咗個愛恨芝麻麵，之後就可以揾位坐啦，就係個 corner。牛蒡茶。喺我哋前面呢個呢係白飯魚仔嘅飯啦，旁邊就係呢個招牌啊愛恨芝麻麵啊，好好食。肥腸同埋肉，不過擺埋一齊。呢個蚵仔呢係又肥又大啊，呢個蠔好大隻啊！另外我哋 order 咗一個仙草雲飲啦，咁佢咧係要熬下先可以飲嘅。好黏啊！好似龜苓膏咁樣，係嘛？哇，係喎，好有龜苓膏嘅味道。呢個麵嘅質地咧係好好食㗎，厚厚地咁樣啦，又煙韌。重點係啲麻醬好正。平時喺台灣食嗰啲蚵仔咧，其實都偏細隻咯，呢隻真係大隻咯，同埋好味噶。滷水大腸都好好味。送咗個麵俾我哋啊，雙月麵。哇！係咪呢個？係咪呢個麵啊？唔係，有啲嘅。哇！但係呢個麵好好食喎，係嘛？佢嗰個麻啦，同佢嗰個香味。白飯魚仔油飯攪勻佢先食咯。整體嚟講呢一間呢係唔錯嘅啲嘢食，我覺得如果你哋嚟到呢度呢，記得嚟食下。我隻手指，攞手食。我哋呢度110蚊食咗港幣，係咪超抵？性價比超高先，大家記得嚟試下。之後又有免費嘅無限飲呢個養生牛蒡茶，飲到佢瘋狂勁飲。張月食飽又繼續出發啦！而家去到即係行2步就到一個景點咯。而家係去到呢個博物館，小橋流水。而家我見到啲欄杆都諗起 Babyface 噶喎，風鈴，好靚嘅草地啦，仲有個復古嘅建築。北投溫泉博物館，咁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免費入場嘅一個地方啦。好似去咗日本咁啊，真係打坐。咁提大家啦，啱啱冇影到俾你睇嘅，就係入場嘅時候咧，佢會叫你除鞋㗎。我哋喺呢度咧，只可以着佢提供嘅拖鞋，咁佢都會提供個 locker 俾你哋擺鞋咯。咁呢度咧都有好多打卡點㗎。好靚啊！大飯店 room service 之後食大餐。溜啊溜啊溜！細佬妹十分配合。咁當然呢度都會有啲手信賣啦，關於溫泉嘅。哦。呢都幾 Q 字啊！係啊。呢度古色古香嘅建築啦，好似帶你穿越咗時空咁樣啊！
準備帶你走去大浴場。咁呢棟建築呢，以前係公共嘅溫泉浴場。乜嘢啊？呢度？我係女仔嚟㗎，入女仔。咁呢層呢，就主要咧係展示溫泉嘅發展啦。咁有講到溫泉地質來源啦，咁有咩礦物成分啦、溫泉嘅治療效用等，都有嗰啲味喎。有以前就唔味。咁呢度個場景咧都保留咗以前噶啦，咁都有啲互動嘅嘢俾大家玩啊，影下相咁。咁呢個博物館嘅特色呢，就係咧採用咗一個傳統日本木嘅建築啦，混合咗呢個西洋嘅磚造風格。轉個彎你就見到呢個好高嘅樓頂，我一望到呢個大浴場呢，覺得都幾震撼噶。咁都好寬闊啦，咁而且呢，係旁邊嗰個窗呢，係勁大，透埋啲光入嚟啦，好似好靚咁咯。就係呢個大窗啦，你睇下幾舒服。咁呢個博物館呢，喺1998年啦，整修後呢，就正式對外開放啦，仲被列為市定古蹟。咁呢一個呢，都係北投唔可以錯過嘅一個觀光景點啊！都係超多溫泉嘅酒店啊！準備出發去睇地熱谷啊！繼續上啊！千禧湯。咁呢，我哋沿路咪公園嘅，咁嗰啲河流呢，全部都係溫泉嘅水嚟噶，地水。前面就係地熱谷啦，我見到個牌啦。哇 ，OK。手礦泉康，美肌功效啊，筋骨啊，浸過人落去。歡迎大家嚟到地熱谷啊！我呢度涼好多，大哥。係。哇，好多煙啊！嗰度前面啦，你睇下。北投呢個地熱谷呢，係台灣著名嘅景點嚟㗎，係一個獨特嘅溫泉景觀啦，仲有濃郁嘅硫磺味。地熱谷嘅溫泉泉水裏邊呢，係含有一個罕見嘅礦物，叫做北投石啊，係含有一種放射性嘅元素礦物。世界上呢，係只有北投啦同埋日本嘅玉川溫泉呢出現過。哇！呢度嘅溫泉泉水呢，係有75度以上㗎。地熱谷嘅溫泉泉水啦，就係北投溫泉嘅源頭之一。最早發現溫泉嘅呢，就係由海達格蘭原住民發現嘅。溫泉呢，就喺日治時期開發嘅，因為呢，日本人有浸溫泉嘅習慣啦，是呢個治養啦同埋治病嘅重要方式。咁北投溫泉呢，就好快受到重視啦。喺1901年呢，日本人就喺台灣開設第一間嘅溫泉旅館北投溫泉。呢都係要嚟救一下啦。哇！睇下有咩買啊？嗰啲磁石。咁呢，太熱啦，所以我哋真係冇浸溫泉啊。咁我哋就沿路行翻落去啦。咁就揾一餐廳飲下嘢。超級無敵熱啊！熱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咁呢，我哋就入咗間溫泉旅館裏邊呢，就係去飲下嘢嘅。咁佢樓上呢係有間餐廳嘅，好似去咗日本咁啊！呢啲和室。唔好飲呢個，千祈唔好飲。中伏得好緊要，我賴自己揀，仆街唔好口。咁我哋由光明道呢一路行落嚟啦，咁就會去到呢個七星公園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好快到返車站嗰邊噶啦。轉眼我哋就行返落嚟啦，之後呢，就影埋嗰個車站。咁呢，我哋就完咗呢個北投嘅行程啦。咁呢度係真係比較即係日式風情啲嘅。然後都幾得意咯，都好值得嚟，我覺得。好熱，真係好熱，都唔係我心內就 OK。但係你上水嗰客好唔舒服？即刻係嘛？係啊。上水舒服。車站歡迎嚟到。我哋同車長影下相。
呢個新北投車站呢，係1988年已經停運咗噶啦。呢個就係舊嘅車站嘅車。咁睇完架舊列車呢，我哋就準備呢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啊，淡水啊。淡水有咩玩呢？下一集唔同你哋去睇啦，仲有睇最靚嘅日落。當然唔少得食淡水嘅美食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！未訂閱嘅記得訂閱啊，仲有俾埋個 like 我，唔該。See ya。